嚟到呢個北面最大嘅城市，亦都係全國冰島第2大城市啊，Akureyri啊，呢個名喺下邊睇下啦。嗱，呢個睇到啦，拉尾咧就係個城市啦，對住咧就係個海峽。咁呢度咧呢個城市咧就真係好好啦，就係因為大部分咧一啲由北面嚟嗰啲坐船嗰啲人咧就會響度落船，就會入冰島啦。即係換言之係冰島嘅北面嘅門口俾好多唔同嘅遊客。咁呢個城市咧你話真係第2大喎，究竟有幾大咧？人口咧即係得10萬人啫，所以喺呢度嗌救命咧可能都冇人聽嘅。咁咧我身後邊呢個咧就喺度唯有一間戲院啦，係啦。咁咧當然啦，佢哋有學堂啦、大學啦，亦都有醫院啦，等等呢啲咁嘅設備都會有嘅。咁樣就唔會大咯。同埋你睇到我成條街真係冇人行噶喎，唔係因為冬天啊，真係好少人喺呢一度。呢個你話大又唔大，細又唔細嘅城市咧，即係對佢哋嚟講就大啦，係咪？第2大城市對我嚟講咧，就基本上係細城市啦。咁細城市咧，亦都有一啲好特別嘅地方可以行嘅。咁今次咧就嚟呢度行一行去嘅街場啦，同埋去有啲特別嘅景點嚟睇一睇啦。前面就係啦。頭一樣嘢咧要解釋一下咧，就係點解你頭先睇到有心形嘅紅綠燈，係咪好得意啊？我覺得第一次見嘅咋。即係紅綠燈咧，基本上咧就周圍每一個城市都會有噶啦。但係心形嘅紅色紅綠燈咧，我諗我第一次喺呢個冰島度見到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咧本地人咧就冇乜喜歡提關於佢哋2008年國家破產嘅事。原因咧就係因為可能羞恥啦，係嘛啲嘢。咁市政廳咧就特登起咗一啲心形嘅紅綠燈咧，就鼓勵人民就冇咁唔開心啦，俾人哋開心啲咁嘅情況啦，所以咧就有啲咁嘅心形。其實呢度好多紅綠燈都係大部分咧都係心形嘅，就係因為咁嘅情況發生，希望令到市民咧開心一啲咁解嘅啫。可能真係唔係好多人，所以喺條街行起上嚟嘅時候都唔會覺得好辛苦。我行緊呢條咧就係呢個第2大城市嘅步行街，唔係叫步行街啦，叫做係購物街啦。咁咧就因為而家咧就真係冇咩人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城市真係咁少人嘅啫嘛，尤其是而家係冬天咧就少遊客嚟嘅。你睇成條購物街咧都好似冇咩人購物，係所以對我遊客冇乜中意多人逼嚟逼去嘅咧，就真係好適合啦。可以慢慢喺度慢慢嘆慢慢行啦。呢個拉尾呢個大廈咧，呢個藍色呢個咧就係呢度好著名嘅地標，就係呢個購物街嘅地標，係一個咖啡室嚟嘅，真係好特別，好古色古香。全部鋪頭差唔多一樣，係呢個特別啲嘅啫。要數地標咧，呢一個城市咧最高嘅建築物咧就係呢一個教堂啦。咁咧亦都係同嗰個雷加威啦、雷加威一樣咧，都係一個教堂最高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有啲教堂最高嘅，但係教堂咧就冇嗰個教堂咁靚，同埋冇嗰個教堂咁高。咁嚟到地標啦，一定要行上去睇一睇啦。好上，因為咪話唔係，係睇到唔係好似好高，但係要行嘅樓梯咧都唔少喎。因為好似上咗年紀嘅我咧，即係廿幾級樓梯咧，真係會喘氣嘅。而家咧就要繼續行，務求可以達到好靚嘅教堂啦。當然唔係天堂啦，大吉利是咩？教堂先係咁前面嘅教堂咧就真係好靚噶喎。而家睇下景色，越上就越靚啊！上到咁高咁多級樓梯咧，就知道上到嚟呢個咁靚嘅教堂啦。呢個咧就係咩教堂咧？睇睇啦吓。呢個咧就係呢度Akureyri呢個第2大城市咧，冰島第2大城市嘅地標啊，就係呢個教堂，非常之高。點解咧？因為地勢高啦，其實係冇咁高嘅起得，但係個地勢高咧就覺得好高。基本上咧每一個角落咧都會睇到呢個咁靚嘅教堂。證明係夠鐘啦，所以要翻去啦吓。未翻去之前咧，啱上到梗係睇下個景先啦，係嘛？邊度咁快催我翻嘅咧？真係等啊！Akureyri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咧就係北部嘅主要嘅入口啦，喺冰島嘅。所以呢度亦都有一個叫做係激光城市啊。因為大部分我睇激光嘅人咧，
除咗喺雷家威個南邊嗰嚟咧，大部分啦睇激光嘅人咧，想睇嚟到北部咧，都喺度入嚟嘅。咁啊，北部都有一個叫做係黃金圈嘅。咁頭先我哋嚟過嘅我哋行過嘅地方米湖啦，我哋嘅叫咩神之瀑布啦，同埋呢一個阿姑 area 嘅地方咧，就組成咗一個呢度北邊嘅黃金圈啦。咁我哋頭一日嚟到嘅就有南邊嘅黃金圈啦，而家北邊咧有個北邊嘅黃金圈啦。咁不論係南或者北，我本身都行過啦，所以係好開心啊！都係時候返酒店啦。冇錯啦，卒之咧都到咗嚟呢個係西北部嘅冰島啦。係啊，而家係幾靚嘅日落，所謂夕陽無限好，一定要珍惜咧呢一刻咧，未入 check in 之前咧，影一影呢度嘅環境係非常之靚同大自然啦。所謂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，係會點嘅咧？就係咁樣樣噶啦。我咧就會住一啲好似咁樣樣，類似咁樣嘅。即係叫旅館啦，酒店有陣時房咧，我都唔知叫咩啦。總之咧就好特別。今晚咧有一個非常之豐富嘅地道嘅晚餐，即係根據個導遊講啦嚇，咁我就唔知係點乜啦。所以而家未 check in 之前咧，就可以影下，哇！真係好鬼死靚㗎，日落景啊！晚餐到啦，呢位靚仔廚師出嚟解釋一輪，我哋晚餐會食啲乜嘢之後，我哋就仔仔坐喺一堂，準備食晚餐啦。